大家好啊，我係老友啊，多謝大家嚟到滿中星商場觀音仔，今日同大家分享善與惡，咩叫善，咩係惡啊？首先解碼呢個善字先啊，善咧就係咧好啦嚇，有啲人話好人啦嚇，善人善長人翁啦係咪？非常之有德性嗰啲啦嚇，係啦冇錯啦，就係好有德性嘅善人。行善係好有德性嘅喎，即係好似雷鋒咁啦嚇，即係好為得人啦嚇，抵得諗啦嚇。咁有啲人話：唔係喎嚇，你做好人啊冇好報喎，咁啊係咪？好多人都話：做好人啊一陣啊，俾人揾笨喎，咁係嘛？咁好多人都咁講喎。善咧即係好啊，唔係好咁簡單喎，好人咁簡單喎，係好人喎嚇。因為點解啊？抵得諗咯，係咪？即係俾人揼兩錘都話，冇事咁啊，好抵得諗嘅係咪？你行善做好事咁啊，好抵得諗嘅係咪？我係跟啲計較又話，我幫你做多啲乜嘢，又幫你做到嗰樣，做咗呢樣，到今時今日你又咁樣咁，唔係嗰啲嘅好人喎，嗰啲叫做咩啊？嗰啲叫做交易啫喎，即係你去街市去市場買一斤菜咁，我俾1蚊你咁你俾斤菜我話你好人啊係咪？多謝晒咁啊，咁唔係啦嚇。呢啲叫交易，係咪？即係我俾你 service， 我俾你 service， 你要俾翻錢我喎，係咪？跟住我同你講，你 service 我多謝咁，其實你多謝多餘啊嚇！我俾錢你，使唔使同你講多謝啊？只不過就係好聽啲咁啫，係嘛？咁已經多謝你啊，咁啊係嘛？所以咧個善咧有唔同 level 嘅喎嚇，善咧好偉大嘅喎，阿媽養仔咁啦，係咪？即係咧不問回報嚇，即係含辛茹苦帶大你，有毛有翼啦，識飛啦，飛鬼咗去啦，好似隻雀咁，一隻仔咧大咗之後飛咗去就唔會翻嚟個雀竇嗰度喎，知唔知啊？嗰啲叫做有毛有翼有毛有翼。咁飛就飛去咯，即係你養大你啦，即係養到20歲，有啲養到29歲咁啊！哇，真係即係我養到19歲就出嚟江湖片㗎咯喎，係咪先？邊有你咁幸福啊？養到29歲啊，係咪先？哇！你真係肥仔水啊，係咪先？所以咧行善咧就係咧不求回報，我養大你啦，我唔需要你回報但係我大佬咧睇醫生咧，你又自己自動嚟咯喎，睇阿媽咁樣探阿媽點啊？你今日做完手術啊得好啲啊，冇咩事啊咁啊，即係你要自動自覺係咪？即係唔係用我叫你嘅係咪？你要自動自覺因為咧唔好意思啊嘛係咪？你自己咁大個仔你識諗啦係咪？如果你對阿媽唔住咧就係咧阿媽又唔會鬧你，官姐稱即係咧阿叔阿嬸咧會鬧你哇！你點做人啊仔女㗎咁都唔去睇睇你阿媽你老豆咁，即係咧人哋會評判你嘅所以個善咧就係好偉大嘅不求回報嘅善咧就係做好人啦係咪？或者做好事啦係咪？咁你做好咁你做行善即係幫人哋，首先你要有能力就係咧你做好事之前咧你要睇你自己有冇能力去幫人哋我係唔係都幫，所以咧需要講行善咧需要講有能力嘅即係你自己飯都冇得食咁人哋又冇飯食咁你點幫人哋咧係咪？有啲阿婆過馬路係咪你又係阿伯嚟喎，你又好老㗎咯喎，咁你又點去幫佢咧係咪？即係你冇能力就點幫到人咧係嘛？所以有時要講能力嘅行善咧，就好似你幫你自己咁喎好玄妙嘅喎，你自己都要幫你自己喎善待你自己咯係咪？即係你每日要早啲休息善待你嘅身體咁咯係咪？你自己唔善待你自己又點會善待別人咧係咪？要學識自己對自己好啲係咪？要嚴格要求對自己該休息就要休息，梗要善待自己咁係難做㗎啦，做好人難做㗎嘛係咪？咩叫行善積德行善多就一隻積埋一個得到德德又道德嘅德，只可以得到個德喎唔係話道德嘅德喎，又得到個德喎係咪？即係你善待自己，你應該起身做嘢就勤力去做嘢，應該呢個時候讀書溫習你就要努力學習，咁你要善待自己，要嚴格要求去做呢樣嘢，咁叫善喎唔係善好簡單嘅喎，善係好高 level 嘅喎所以善咧就要去做嘢
你對嘢之後嚴格要求自己，咁你先得到嘢係咪？咁叫做善喎嚇，係咪？咁你冇能力死咕咕咁樣，你又叫做善啊？即係冇晒能力嘅，得把口講嘅，咁啊你唔會做嘅咁你咪善喎係嘛？善咧同閃啊銀紙嘅閃係一模一樣嘅啫，即係個讀音差唔多啊！你有冇先都唔先下係嘛？你先做善事啊咁係咪？即係你冇能力點做善事咧係咪？你幫你自己都幫唔到，點幫到人哋咧係嘛？係咁喎，有啲係嘛？同埋咧，你個能力咧就係話咧，你出街咧，你去做善事啊，見到阿婆阿姨啊跌低啊，你後生仔過去扶佢啊，你要有 cam 喎 cam 住你啊！照到你做好事啊，咁樣有人證明你啊，你先去做喎，係咪？有啲人係套你嘅啫喎，圈你嘅，困你嘅啫喎，所以咧就係咧有一個社會嘅閲歷、人生嘅經歷、閲歷先可以做呢樣嘢喎，就唔係急急屎屎我要做善事咁喎，即係需要有啲精明，咁先去做得呢個善。如果咧你行街見到前面個親人俾人打荷包，咁你後邊見到係咪出聲啊？係咪？出聲嘅話，佢後邊嗰班壞人咧就會揾你嘅咯，話啲善長話你多口嘅咯喎。因為做咗善事咧，講人聽咧，講你個朋友聽啊嘛，嗰日打你荷包咧，仲俾人揼一鑊咧，揼到我面都瘀晒咁咧，跟住咧你個朋友話鬼叫你咁多事咩？係嘛？嗰啲就唔係朋友嚟㗎啦，係咪？即刻拉黑佢啦，係咪？所以咧就話咧，你做善事之前咧，你要好肯定呢個你係真正嘅 friend， 真正嘅親人，真正嘅老友。咁你先去做呢樣，唔係咧，你一陣又後悔啦嚇，好心冇報啦，係咪？咁你何必咧？所以你做呢樣善事咧，又要冇後悔。做善事千祈唔好後悔。如果後悔咧，其實你係傻啫嚇，唔好後悔。做咗善事咧就唔好後悔。即使結果係點樣你做咗就係做咗，唔好後悔。因為你個 action 都係出於你哋個最深層嘅、最直接嘅指引去做呢樣嘢，所以咧係唔會有錯嘅。有錯嘅咧就係話咧你一個你對呢個社會對呢個人生嘅認知問題啫。其實係你自己係冇錯嘅，因為你係屬於直接嘅，所以錯不在於你。有時咧我哋咧覺得咧做到好多好嘅嘢，但係咧到頭來咧覺得好似就係得唔到別人嘅認同，所以自己會好唔開心，好唔開心。其實咧，好多人咧就係好出於本心去幫別人，到後來咧得唔到人哋嘅認同，甚至咧俾人哋反咬一口，咁其實真係唔好嘅。呢個係一個現代嗰個現象嚟嘅，唔好嘅現象。所以咧我就話咧做善事咧要首先要有一個高 level 嘅人生嘅閲歷先可以做呢樣嘢，先去做完呢樣嘢，唔係咧就自己咧可能會有後悔啦。跟住就同大家分享嗰個惡咯喎，作惡係點嚟嘅咧？作惡係人心不足，就會有貪念貪慾，就產生一個惡毒嘅回報咯喎。惡毒咧就叫反咬你。條蛇咁樣反咬你一口，不但止，仲想吞埋咗嗰座山添，吞埋個大笨象添。所以惡咧就係人心。其實咧惡係好愚蠢嘅，我首先講惡咧係愚蠢嘅。作惡咧就係等於亂嚟。其實咧你係做傻事傻仔先去作惡嘅啫。點解咁講咧？咁大家有冇睇過一套電視劇叫做《孫子兵法三十六計》？咁入邊咧有兩個好叻嘅人，咁一個兩師兄弟，一個龐涓，一個孫臏。咁個兩師兄弟係跟鬼谷子學嘢嘅，咁學得好叻嘅。咁之後咧個大師兄咧龐涓咧就出去跟啲帝王揾食啦嚇。咁帝王咧創業啦，創得好出色，跟住咧孫臏咧師弟咧。出山啦，又出山又去揾大師兄啦，去創業啦，係咪？又話龐涓咧非常成功，咁要跟師兄學嘢，跟佢撈嘢，咁點知咧去到咧佢師兄咧就做咗大將軍，係咪？咁當然啦，
就龐涓咧就知道佢師弟孫臏咧就學咗鬼谷子嘅《孫子兵法》，咁佢啊嬲鬼谷子咧冇教佢，淨係教佢師弟孫臏，所以咧就嬲咁啊害佢師弟啦。咁衰教你唔教我，咁捉住佢揾人害佢啊嘛，將個師弟嘅腳整跛咗。咁由於孫臏咧學到鬼谷子嘅精髓，所以咧最後鬥贏咗佢個師兄龐涓，做咗一代宗師。咁咧即係話咧龐涓咧作惡就係傻仔咯，因為佢同佢個師弟鬥啊嘛，鬥唔過佢個《孫子兵法》啊嘛，咁啊成全咗個師弟，變為一代宗師，佢自己就鬥死咗。如果佢唔鬥咧，佢兩兄弟咧兩師弟咧可以撈個風生水起嘅，咁何必咧？係咪？大家一齊打天下咁幾好咧？點解係要有你往我咧？係咪？即係嗰啲嘢咩？就係你個貪念，你唔抵得，咁你貪念做壞事嗰啲人都係傻仔嘅，係咪？連傻仔都不如因為話咧有時咧我又唔想講得太白，係咪？大家要用啲智慧，用啲思想去諗下咩叫連傻仔都不如咧？大家要麻煩大家真係用個腦諗，清晰咁樣去思考下就好似你睇下我哋有啲人話喺月亮嗰度見到有人喎，跟住問下老友嗰啲係咩嚟㗎咁喎？喂，大佬喺月亮見到個人，梗係外星人啦，唔通地球人咩？係咪先？點解你要咁 stupid 咁樣攞啲咁嘅説話嚟問老友咧？係咪？跟住喺個男廁嗰度見到老友，我見到有個人喎，係男人係女人啊？喂，喺男廁見到個人咧，佢梗係男人啦，難道係女人咩？大佬，你做咩唔諗一啲智慧都冇嘅咧，係咪先？所以咧就係話咧我哋做嗰啲嘢嘅人，其實係唔係人咧？你自己去諗下啦所以作惡多啲嗰啲就係咩咧？咁你自己答我啦你已經你已經咧，你如果係聰明嘅話，你知道我想講乜但係我唔會講佢係乜，因為我俾翻啲薄面佢世界上有好有壞，其實咧我本身我唔想講嘅，只不過咧有時我唔抵得有啲人講話咧，又冇做乜又冇做乜，所以咧有時咧即係我即係講緊嗰句咧，就係大家要有啲 common sense 有啲自知之明。去了解世間事嘅嘢，所以咧我今日分享呢個善與惡咧，就係想講明呢個社會無論任何時候任何社會任何時候都唔可以抹開呢個善，同埋睇呢個惡係點樣嚟嘅大家要分析呢個惡係點樣嚟嘅，點解又會變惡咧？個惡係點嚟嘅咧？對個善又點嚟嘅咧？善又點樣睇嘅咧？呢個係好重要喎！喺任何一個時候，要企喺一個高度去睇嗰個嘢先得喎，唔係咧到時就話咧大家心目中嗰樣好嘅嘢就唔見咗嘅咯喎，係咪？大家心目中所崇拜嗰樣嘢就已經 disappear no more 咯喎，所以咧我哋就唔好話人哋點樣講，人哋話哎呀好心就冇咩報其實好心咧唔需要你報嘅你做善行善咧，你覺得需要做嗰個善咧，你先去做啊嘛，係咪？即係你中意即係好中意嗰個女士，或者你好深愛佢，你死都死你都要為佢好死都為佢對佢好咁樣，你覺得係好好直接嘅係咪？嗰樣動作嚟嘅，所以就係話咧，你覺得呢樣嘢係最 amazing 嘅，呢樣係最神奇嘅，即係我哋喺心目中要留翻啲嗰樣境界喺度我今日分享嘅就係想大家永遠保存住呢一份神聖嘅夢想。OK， 多謝大家。